玩啊懶啊，睇你搞啊，我叫你執㗎。你解釋下你行，你啱嘅位置得㗎啦。係啦。靚啊 ，Peter 啱啊，揾個角度。將啲波擺晒入個大袋度，係。開三進二，包去，包去，好嘢。係，有啦。好完場。這個是他覺得怎麼樣？幫我執仔嗰度啲波，腰八，幫執仔啲波，執仔啲高筒嗰邊，這邊開，這邊，要開也是兩手。對，投入的程度不夠啊。不要怕。我說你不明白的地方你要說出來。沒。剛剛過去。中間仲有飛啲波，仲有雪糕筒喎。那就很辛苦，这就半途就没有气。我们一个半头看也40分钟就没有气。所以问他吧。好，谢谢。可以跟我们客服那边，要跟客服那边联系，也有他的电话，应该有吧？大通知。好，你再确定一下，还有问题。好，U8，我哋過嚟呢邊啦。這邊下場。U8全部球員上嚟。喺我哋呢度。今年可以，今日坐喺度兄弟。小朋友坐低，可以飲水先。係，飲下先。覺得自己踢成點啊？唔係好好，點解唔係好好啊？有乜嘢唔好啊？比賽你用唔到練習學過啲咩？嚇？我而家因為打1，你嗰邊點解會咁啊？擺喺邊？咁咪幫我擺呢個。好，有啲咩色嘅擺？喺呢度。嗰邊2打1踢得幾好。但一落到球場一個真正嘅比賽環境嘅時候，全部打回原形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呢個人喺度係咪好難明啊？支持我話開完個波第一時間衝出嚟幫手。點解唔啱？喺個格仔。點解開完個波仲係企喺個格仔入面？你又唔係？你坐翻我先，坐翻我先。即係你開完個龍門球，你幫手門員開完個龍門球啦，你仍然企喺個禁區入面。咁咪超低位防守，咪俾人壓住咗咯。嗱，我話睇，慢慢。
可以做得好啲。咁嗰度嘅朋友。完全唔知。你知佢做啲時間，即係攞波嗰啲，攞波嗰啲。點樣做翻比賽？唔係講乜嘢。將老練習學咗嗰啲嘢。一對人坐。誒。如果頭先有班人鬼及嘅話，幾個？有一球，我全程都嚟。個下堂都仍然係咁。我手俾佢確實係有啲事。做前鋒嘅一定要過呢個環。等你做嘅。一定要過嗰個場。可以一成特別。幾多套踢波？如果你用到自己嗰套去踢波，你踢得好嘅，你已經成功咗啦。咁你唔使訓練啦。你仍然喺度訓練，即代表你未成功啦。如果你係訓練得到，你可能踢緊港青啦，嚇係嘛？U10即係代表你做到超班嘅嘢。可能係 U10嘅美斯，但係未得嘛？未得就要將我哋教你嘅嘢，諗下點樣靈活運用喺球場。頭先好多個情況就係卡流塞完個波俾 Ocean 之後，佢3個人圍住佢喎。你可以1抽3咩？冇話唔得嘅，10次1次都難啲啦。咁點解後面嗰個仍然企後尾啦 ？OK， 我當有個新頭牌喺度，你哋3個打4個，OK。咁但係開波嗰個係咪應該望下邊一個冇咁容易俾人逼啊？咁我頭先咪叫你拉開貼住條邊線啊！咁你咪將3個防守球員拆散咗咯，因為你善用咗球場嘅闊度啊！我跑2步快，定我跑10步快？我咁樣嘅防守距離同小帥嘅防守距離，邊個掹你快啲啊？哦，我係防守，小帥都係防守。我掹你快啲定小帥掹你快啲啊？而家點解？因為我2步就到啦嘛。咁你拉開佢，即係佢要跑埋你嘅時間耐啲，佢咪難守你啲咯。咁咪製造到空間出嚟咯。仲有上次大小帥講咩啊？個個都成棵樹咁。企喺度唔喐。咁同埋仍然企喺度唔喐咯。頭先小帥開完一球波。佢跑咗幾個圈啊？即係唔係真係好多個圈？佢穿過咗幾多個人啊？幫我攞個波去教緊 Brian 嘅時候，佢就走嚟邊線啦，又穿翻埋中間啦，一攞完個波就穿咗啦。你哋學緊嘢啦？佢咪唔係輸咯？一個開完波仲輸，一個等波嗰個仲輸，點踢好啊？即係小高筒簡單嘅，小高筒用咗一開始個練習係咪好易扭啊？小高筒嚟㗎嘛，梗係易扭啦！一俾咗個防守球員你就唔識扭啦。改變自己概念踢波 ，OK？ 都係啦，即係有人做嗰個示範，其實唔係冇意思嘅，係嘛？第一樣嘢就係同誰話嗰個拉闊啦，因為就好似小徐咁樣，我真係想攞波喎，我係咪頭先真係好想攞波啊？我咁樣走，會唔會啊？咁樣走，我咁樣喺度樣嚟樣去又跑出嚟，好快跑出嚟，跑多架攰啊嘛！但係我想攞我個波，咁我係咪要犧牲少少自己嘅體力去攞個波啊？咁你要願意犧牲先，諗下喎呢個得唔得啊？你願意犧牲？都可能未必攞到㗎，因為佢哋可能全部出界。但係你唔咁樣跑嘅時候，有冇機會攞到波？連攞都冇得攞，咁你跑唔跑？你可唔可以試下咁樣跑？跑係咪？咁下堂我睇下㗎咯喎。之前解跑我做咗2堂係咪啊？但係又俾翻我咯喎，係咪啊？記得咗。咁下堂我又可能又做一次示範，睇下你喐唔喐㗎咯喎。邊度？咁第二樣嘢就係個陣式問題啦。可能今日大家冇分好啲位，係咪啊？變咗可能後又走上去，係咪啊？或者匿埋搶到個波啦，搶到波之後要乜嘢啊？冇匿埋一齊。搶到仲匿埋，搶到啦喎，我搶到啦喎，跟住咧，
一場原則嚟嘅話，搶到之後，永遠踢波都係呢個原則嘅話，搶到啦，之後咧搶到咯喎，攞咗喺隻腳嗰度咯喎，其他人咧拉開啊嘛，係咪？頭先有冇拉開㗎？頭先你哋就係咁樣踢啦，呢個叫咩嘢啊？緊密啊嘛，係咪？咁係搶波時候先緊密㗎嘛，我都搶到咯，我已經搶到啦，咪拉開咯，其他嗰幾個係咪啊？通常咪走去可能走球班嗰度咯，係咪啊？班人就走去球班後面咯。咁我有個三角形咁闊嘅時候，易唔易踢啊？我係咪可以俾你班人企喺球班嗰度？係咪？咁呢個又係你觀察或者有冇做到啦？得唔得 ？OK。咁之後再練啦，得唔得啊 ？OK。要一堂好過一堂啊嘛，我哋唔係組隊㗎嘛 ，OK。得唔得？都唔得，要講乜嘢啊？係咯，都要打失先得㗎。有信心咩？起身，多謝家長。好啦，佢哋喺度先，不如打對身入邊都可以。好，喺度，喺邊後邊？1、2、3、4啊！
所以我先出嚟揾你，我出嚟睇下係咪 make sure 係咪個場都係。我就驚佢得一個細場。好好好。出嚟啊！出嚟先做好啲嘢得啦。即係叫咩名啊，大哥？哇！我叫佢嘴最大㗎嘛。佢冇話幫香港人做咩？好啱搞喎！國產片咧，都唔會做啊！係出嚟揾其他增加，恢復生命得咯。Yes sir。